咁樣喎。喂，你唔驚老婆扭耳仔啊？之後佢仲踢爆小儀有人追啊！咩人？圈內人定圈外人嚟㗎？半個啦，咁人哋都係搞舞台嗰啲嘢㗎嘛。唔通就係阿徐？你做咩？小儀暗戀阿徐好耐㗎啦。阿徐喺舞台界都頗有名氣，你阿徐你娶佢阿徐。搞人啦，冇嘢㗎。哇！你面紅咗。小儀被玩，所以佢趁心美玩緊嘅時候襲擊佢。非禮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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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有瘋狗症啊！佢咬人，佢快啲攞